冬天咧接近尾声啦，今次百变小撸咧就会介绍几套春季嘅穿搭俾大家噶。第一套咧就系简单舒适为主嘅，上身嗰件 top 咧系 lace 嘅，咁都有少少机心，带少少性感啦。咁下半身咧就衬翻条高腰嘅牛仔裤，再配条右 belt， 好简单。对鞋咧你就可以着翻好似我咁一对长 boot 啦，或者着波鞋都 OK 噶、哦。春天开始咧，我都会配戴翻多少少头饰噶、哦，唔知道大家有冇留意啦。第二套咧就是可爱 style 啦，咁今次咧用一件一字领嘅上身针织衫衫啦，衬翻条牛仔高腰短裤啦，下半身着翻对过膝嘅长裤咧，咁会令到只脚嘅线条睇落去更加瘦、更加长嘅、哦。咁至于头饰方面咧，我今次就会用一个画家帽啦，因为其实我个头就比较难买啲帽噶，但呢一顶帽咧戴落去又觉得几好睇、哦，咁大家都可以尝试下噶。第三套咧就是性感熟女风啦，上半身咧我就着咗一件针织嘅外套啦，但系我净系扣两粒钮喎，咁令到佢咧就有一字领嘅效果啦，入边咧就衬一个简单嘅 top 就 OK 噶啦。咁如果同我一样啦，肚腩比较大嘅朋友咧，咁就可以着一条高腰嘅短裙，再衬翻条颜色比较 sharp 嘅 belt 咧，咁已经觉得成个线条好 slim 噶啦。第四套咧就是文青 style 啦，即系好耐冇着过蓝衫背心啊，以前应该是学生嘅时候会经常着啦。大家唔好睇咧呢件黑色嘅恤衫好简单，其实佢嘅重点咧就系手袖位嗰度啦，系两个超大个嘅蝴蝶结啊，所以我都衬翻一件蓝衫咧系有蝴蝶结嘅图案噶，其实我系蝴蝶控嚟噶。第五套咧就是千金风啦，咁呢条 one piece 咧好简单，但系咧佢就好靓啊个 cutting。尤其是佢嘅手袖位啦，就系一啲纱啦，带少少嘅珍珠、哦。大家真系估唔到咧，原来佢喺淘宝嗰度买，个价钱虽然唔系话太平，但系我觉得个质地真系好好、哦。第六套咧就是休闲舒适风啦，上身嘅呢件衫咧，好多人都问喺边度买嘅。其实咧佢原本唔系露肚噶，只不过佢嘅长度咧啱啱喺 pat 位有啲尴尬、哦，所以我就将佢剪短佢啦。咁下半身咧衬翻条高腰嘅牛仔裤啦，咁就可以收埋我嘅肚腩仔啦。跟住咧就戴翻个冷帽，再衬翻对波鞋，咁就觉得好舒适又可爱又得意啊！第七套咧就是运动舒适风啦，咁其实就好简单啦，一件棉质嘅 one piece 啦，咁就衬翻对波鞋。咁我个重点咧就摆喺顶可爱嘅猫猫帽嗰度啦，同埋一个比较夸张啲嘅耳环啦，带出成身嘅一个亮点啦。今次分享系咁多啦，下次再试多啲唔同嘅 style 啦，拜拜。